你有冇試過同一個朋友爭到面紅耳熱，只係因為你哋對同一件事嘅記憶完全唔同？佢話上個月係佢請食飯，你覺得明明係自己俾錢，兩個人都扯得振振有詞，直到翻出信用卡記錄先發現係你錯。但係最奇怪嗰個位唔係發現自己錯，而係即使對住白紙黑字，你心入邊仍然有把聲話係咁㗎，但我平時都係我請㗎。呢個感覺係咁熟悉，係咁自然，以至於大部分人唔會停低去問自己，點解我明知輸咗，我嘅腦仲係要繼續辯護？呢個問題嘅答案唔係因為你傲慢，唔係因為你固執，更加唔係因為你差人一截。佢背後嘅機制係深埋喺人類幾十萬年進化過程裏邊嘅一個生存程式，一個今時今日仍然每秒都在你腦入邊默默運行緊嘅程式。了解呢個程式唔係叫你認低威，而係叫你第一次真正睇清楚自己嘅腦係點樣思考嘅。我哋嘅腦係宇宙中最複雜嘅結構之一，有大約860億個神經元，每一個都同其他神經元形成幾千條連接。但係佢最奇特嘅地方唔係複雜，而係佢嘅懶。腦部只佔人體重量嘅2%，卻消耗埋成身大概20%嘅能量。所以喺進化嘅壓力下，腦有一個根本性嘅驅動力，用最少嘅能量完成最多嘅判斷。喺資源匱乏嘅石器時代，節省認知能量係生死攸關嘅事。但係呢個智能程式一直保留到今天，佢嘅副作用就係我哋今日要講嘅核心問題。你以為自己喺面對一個問題或者一場辯論嘅時候，係以一個中立嘅審判官身份，公平地審視所有證據先作出結論。呢個係大部分人對自己思考方式嘅基本假設，但係研究一再話你知，呢個假設係錯嘅。你嘅腦唔係審判官，佢係辯護律師。佢喺你得出結論之前已經知道你想要咩答案，然後一心一意去揾證據支持嗰個答案，同時自動過濾、削弱甚至無視所有反對嘅聲音。而最可怕嘅係，你係完全意識唔到呢個過程正在發生。呢個就係確認偏差嘅核心。但係如果你以為佢只係一個叫你偶爾忽略某啲資訊嘅小毛病，你就低估咗佢幾個數量級。1960年代，英國心理學家 Peter Wason 做咗一個後來震驚整個學術界嘅實驗。佢叫參與者睇住一組數字246，然後話呢組數字遵從一條佢預先定好嘅規則，叫參與者通過提出自己嘅數字組合嚟猜出呢條規則。每次 Wason 都會話你係啱定係錯，幾乎所有人都係咁做嘅。見到246就猜規則係連續偶數，然之後提出468，Wason 話啱，再提出10、10、24又話啱，人哋就越嚟越確信，最後自信滿滿咁話係連續偶數。但係答案係規則只係任何遞增嘅數字，人哋一直只係提出可以支持自己假設嘅數字去確認，卻從來冇人去提出127或者139去否定自己嘅猜測。因為呢樣嘢要求你主動去挑戰自己嘅想法，而呢個對大腦嚟講係極度反直覺嘅動作。呢個實驗嘅意義唔單止係人哋識唔識猜數字，佢揭示嘅係一個根本性嘅認知偏差。我哋天生只係揾確認，唔係揾真相。我哋以為自己係在收集證據，但其實係在打贏一場早就判定咗結果嘅庭審。但你可能會問，咁我為咩要咁做呢？係咪因為我唔理性？唔係，恰恰相反。確認偏差喺人類演化史上係一個極度理性嘅適應策略。喺石器時代，一個獵人見到草叢搖動，只有兩個選擇，假設係老虎，然後逃跑或者停低觀察證據。前者可能浪費咗一次打獵機會，後者可能直接死亡。所以腦部發展出一個快速決策系統，一旦形成一個假設，就馬上搜集支持佢嘅證據，快速行動，而唔係無止境地尋找反例。呢個系統令我哋嘅祖先活落嚟，然後將呢個程序一字不改地傳俾咗今天嘅你。問題係，今日你面對嘅唔係草叢裏邊嘅老虎，係公司裏邊嘅一個決策，係社交媒體上嘅一則新聞，係跟伴侶之間嘅一場爭論。但係你個腦仲係用石器時代嘅速度同埋偏向去處理呢啲事。更深一層嘅係，確認偏差唔係單獨作戰，佢有幾個強力盟友合力形成一個幾乎無法突破嘅防線。第一個盟友係貓定效應，當你第一次接觸到某個資訊，佢就會成為你腦入邊嘅基準點，之後所有嘅判斷都會圍繞呢個基準點轉。心理學家 Daniel Kahneman 同 Amos Tversky 有一個經典實驗，佢哋叫人隨機撥動一個輪盤停喺某個數字，然後問非洲有幾多個聯合國成員國，撥到65嘅人，估計出嚟嘅數字平均係45。
撥到10嘅人，平均估計係25，呢個輪盤數字係完全隨機嘅，同非洲有幾多個國家冇任何邏輯關係，但係佢已經成功錨定咗估計者嘅思維起點。呢個原理喺今日嘅零售業無處不在，原價1000減至600，你眼睛見到嘅係600係平，但腦入邊已經以1000作為錨點，令600感覺似執到寶。你以為你喺做理性比較，你其實係喺做一道腦早已預設咗答案嘅計算題啦。第二個盟友係可得性哲思，你個腦用一個嘢嘅容易被記憶程度去判斷佢嘅發生機率，凡係容易浮現喺腦海裏嘅，腦就以為佢係常見嘅。空難嘅新聞譁然，全球攝影機對住燃燒緊嘅殘骸，幸存者家屬嘅哭泣，呢啲畫面極度生動，極度刻骨銘心，所以好多人覺得搭飛機係極度危險嘅。但係數據係你喺一生中死於汽車意外嘅機率係搭飛機嘅幾十倍。呢個判斷偏差唔係因為你懶，而係因為你個腦再用記憶畫面嘅強烈程度嚟代替統計數據做判斷。而呢個喺資訊爆炸、媒體以驚悚畫面為賣點嘅今日，就變成咗一個系統性嘅思維漏洞。但係最狡猾嘅盟友係損失厭惡。Kahneman 同 Tversky 嘅研究指出，人哋輸掉100蚊嘅心理痛苦，大概係贏到100蚊嘅快樂嘅2倍。呢個唔只係關於金錢嘅問題，佢係關於一切損失嘅問題，包括聲望、自我形象，同埋我係一個有見識嘅人呢個身份認同。當你喺一場爭論裏面承認自己錯咗，你嘅大腦接收到嘅唔係我學到新嘢，而係我輸咗一樣嘢。你失去咗一部分嘅知識優越感，失去咗一部分嘅社交地位，失去咗我比佢更了解呢件事嘅嗰一點確定感。喺腦入邊呢個嘅重量係承認正確嘅滿足感嘅2倍，所以腦自然而然咁啟動防禦模式，找尋任何可以挽回呢份損失嘅角度，包括我唔係完全錯，只係記憶咗一個例外。包括其實我嘅直覺係有道理嘅，呢3個機制加埋確認偏差，組成咗一個牢不可破嘅閉環。你接觸到第一個資訊，佢錨定你嘅判斷起點，你嘅腦主動搜集支持呢個起點嘅證據。你記得最清晰嘅例子係嗰啲最極端、最情緒化嘅，令你高估佢哋嘅代表性。而一旦有人挑戰呢個判斷呢，你將承認錯誤解讀為一種損失，觸發防禦本能，進一步強化原有立場。個閉環越轉越緊，越轉越密不透風。最令人不安嘅係，教育程度越高，呢個閉環有時反而更難打破。有研究發現，高學歷人士喺確認偏差嘅影響下，反而更擅長為自己嘅既有立場構建精密嘅理性論點，即係所謂嘅動機性推理。佢哋唔係少用理性，佢哋用理性嚟服務預設結論，而且做得更好，更有說服力，更難被反駁。包括說服自己，你越聰明，你嘅辯護律師就越厲害，越難令自己接受你輸咗嘅事實。呢一刻你可能有個疑問，咁光環效應係點樣加入呢個局嘅？光環效應係指我哋傾向於根據一個人或者一個事物嘅某一個正面特質去推斷佢所有其他特質都係正面嘅。呢個概念最早由心理學家 Edward Thorndike 喺1920年代提出，後來被廣泛研究。你覺得一個人外表整潔有禮，就傾向於相信佢係誠實可靠嘅。你覺得某個品牌嘅手機好用，就會下意識地認為佢哋出嘅耳機都係優質嘅。但係光環效應最少被討論，卻最強大嘅一個形式係對自己嘅光環效應。因為你相信自己係一個理性嘅人，一個善良嘅人，一個有見識嘅人，所以你嘅直覺默認應該係正確嘅。你將自我評估嘅光環投射到自己嘅每一個判斷上，令批評自己嘅判斷等同於批評自己嘅人格。當你面對一個反對你意見嘅證據，你個腦唔係處理呢個論點係咪對嘅，而係處理係咪有人攻擊我。呢個係一個根本性嘅認知錯位，令你把思想上嘅辯論轉化為身份上嘅保衛戰，令改變想法嘅成本無限上升。你可能覺得咧，一切都發生喺腦入邊，喺無形之中，所以影響有限。但係呢個正正係最危險嘅誤解。呢個機制嘅最大破壞力唔係在你一個人靜靜諗嘢嘅時候發生，而係在你同其他人互動、受外部環境影響嘅時候爆發。今日有一個龐大嘅工業花咗數十億港元去研究你嘅腦係點樣犯呢啲錯誤，然後精準地利用呢啲錯誤嚟影響你嘅決定。社交媒體演算法係其中一個最精密嘅利用系統，佢哋追蹤你喺邊一類，內容上停留最耐。孖類貼文你最多互動，然後把更多你已經認同嘅內容推俾你。佢哋唔係因為想幫你揾對嘅資訊，而係因為讓你留喺一個確認偏差嘅閉環入邊，係令你停留更長時間嘅最有效方法。你係咁睇，係咁點讚，
係咁分享，你嘅確認偏差越嚟越強，你嘅資訊繭房越嚟越密不透風，而你覺得自己係越嚟越了解世界，因為你見到嘅每一條資訊都在告俾你，你係啱嘅。但係呢場局唔只係演算法打，一直有人喺佢背後設計。有一個喺市場研究領域廣為人知嘅策略，叫做框架效應。同樣嘅一件事，用唔同嘅方式表達，會令你作出完全相反嘅決定。呢件產品9成人認為有效，同呢件產品1成人認為冇效。兩句話嘅事實係完全一樣嘅，但係第一句叫你感覺安全，第二句叫你感覺擔心。政客知道呢個，廣告公司知道呢個，媒體編輯知道呢個。當佢哋控制咗你接觸信息嘅入口，佢哋就已經控制咗你確認偏差嘅起點，決定咗你嘅錨點，決定咗你嘅大腦接落嚟會去尋找邊個方向嘅確認，而你感受到嘅係一種我自己判斷得出嚟嘅結論。呢個係我哋今日最深嘅一個問題。你真係覺得你在自主思考，但係你出發點嘅每一步可能早已被設計好咗。你以為你係喺分析，你其實係喺執行一個早已被植入嘅腳本。但係喺我哋繼續之前，有一個問題必須正面回應，因為如果唔回應，整個分析就係不誠實嘅。如果確認偏差係咁普遍、咁強大，點解仍然有人可以改變自己嘅想法？點解有啲人面對反證嘅時候係真係可以靜落嚟思考，然後承認自己係錯嘅？係咪真係有例外存在？答案係有，而理解呢個例外比理解規律本身更加重要。最具代表性嘅反例就係所謂嘅冒名頂替綜合症。呢個現象首先由心理學家 Pauline Clance 同 Suzanne Imes 喺1978年系統性描述，指嘅係某一類人，通常係客觀上非常出色、成就極高嘅人，反而長期處於一種自我懷疑、自覺不配、深恐被他人揭穿自己其實係騙局嘅狀態。佢哋唔係比一般人少受確認偏差影響，佢哋係把確認偏差拉向咗完全相反嘅方向，只係確認自己嘅不足，放大每一個失誤，縮小每一個成功，把成功歸因於運氣，把失敗歸因於本質缺陷。佢哋腦入邊嘅辯護律師係替相反方出庭嘅，全力捍衛嘅係我唔夠好呢個核心信念。呢個提醒我哋確認偏差嘅方向並不總是指向自我保護，佢指向嘅係強化既有信念，無論呢個信念係正面定係負面。如果你從小到大嘅成長環境令你深信自己係不足嘅，你個腦就會以同樣嘅機制去捍衛呢個不足嘅信念。所以呢個例外實際上並非例外，佢係確認偏差更深刻嘅一面，展示咗呢個機制嘅根本邏輯。腦保護嘅唔係對你有利嘅信念，而係你最熟悉、最穩定嘅信念。因為穩定等於可預測，可預測等於節能。改變一個信念唔係更新數據，係重新鋪設神經通路，係腦要付出嘅真實認知成本。第二個值得認真對待嘅例外係受過嚴格批判性思維訓練嘅人。研究顯示，長期接受科學方法訓練嘅研究員，或者長期從事法律辯論嘅律師，在面對反駁自己嘅證據時，可以展現出明顯更高嘅接受度。但係呢度要小心一個幻覺，大量研究包括心理學家 Jonathan Haidt 嘅系列研究都指出，即使係最受過理性訓練嘅人，佢哋嘅直覺仍然係先行嘅。理性推論係在直覺之後先至啟動，而且往往係用嚟支持直覺而唔係質疑佢。能夠抵抗確認偏差嘅人，唔係腦入邊更理性嘅人，而係學會咗一套可以被意識刻意調用嘅自我審視工具，並且花咗長時間去訓練呢個習慣。訓練唔係改變你嘅本能，而係喺本能反應同最終決定之間插入一個暫停鍵。呢個暫停鍵係今日所有實際可用嘅干預手段入邊最有科學支持嘅一個。講到呢度，另一個必須被挑戰嘅普遍誤解就係提供更多資訊可以改變人嘅想法。好多人以為，如果一個人有偏見，係因為佢知得少，所以如果我提供更多數據、更多事實，佢就會明白。政治辯論、公共衛生推廣、氣候政策討論，大量係建立喺呢個假設上邊，但係研究一再反駁佢。Brenton Nyhan 同 Jason Reifler 喺2014年發表嘅著名研究，記錄咗一個叫做逆火效應嘅現象。當人哋接觸到糾正自己錯誤信念嘅真實資訊，在某啲條件下，佢哋唔係改變想法，而係反而更加強烈地持守原有嘅錯誤信念。呢個唔係因為佢哋蠢，係因為外部修正觸發咗身份保護本能。腦把接受修正等同於社群身份上嘅叛變，所以激活更強嘅防禦機制。注意，逆火效應嘅規律喺後來研究中被發現更複雜。
唔係在所有情況下都成立，但係其核心發現提供更多反駁信息，不總係帶來更開放嘅態度，有時反而帶嚟更大嘅抗拒，有充分嘅實驗支持。呢個認識對於任何試圖影響他人嘅人嚟講，係一個根本性嘅衝擊。知道咗呢啲，你可能會問：咁我哋到底係如何被外部力量利用呢個漏洞嘅？讓我俾你描述一個你可能每日都在經歷，但係從未意識到嘅場景。你喺早上打開手機，你訂閱咗幾個頻道或者社交賬號，因為佢哋嘅內容你好認同。演算法係咁，把更多類似嘅內容推俾你，你覺得資訊豐富，覺得自己了解時局。到下晝你喺公司食飯，有同事提出一個跟你信念相反嘅觀點，你瞬間感到一種本能嘅不適。因為嗰個觀點係異質嘅，係你嘅資訊環境裏幾乎唔存在嘅聲音，所以你嘅腦已經習慣咗將呢類聲音歸類為不了解情況、偏激或者有問題。你唔需要認真分析嗰個觀點嘅具體內容，你已經知道你嘅結論係咩。喺你察覺之前，你嘅資訊環境早已為你完成咗審判。呢個唔係陰謀論，係商業模式。社交媒體平台嘅廣告收入模型係建立喺用戶流傳率上邊，而確認偏差係讓人最容易留低嘅心理機制，因為置身喺一個所有人都同意我嘅資訊環境入邊係非常舒適嘅，幾乎係令人上癮嘅。佢哋冇理由去打破你嘅繭房，你嘅繭房越密，佢哋嘅廣告就越值錢。政治傳播領域對此嘅利用更加直接。有研究顯示，喺選舉期間推送具有明確情緒性框架嘅政治信息，唔係試圖說服中間選民改變立場，而係專門激活已經相信某件事嘅人嘅確認偏差，令佢哋嘅信念更加強烈，更容易自願傳播、捐款出嚟投票。改變選民嘅信念係困難嘅，強化佢哋已有嘅信念並且轉化為行動，係便宜得多亦有效得多嘅策略。你以為自己嘅政治立場係你自己獨立思考得出嘅結論，但係如果你回溯到你接觸某個政治議題嘅最早記憶，你接觸嘅係哪一個來源？嗰個錨點係邊個設置嘅？嗰個最初塑造你嘅框架係誰選擇嘅？你認為你係在主動思考，但係好大程度上你係在一個早已設計好嘅認知環境裏，非常自主地完成一個非常可預測嘅思維過程，而呢個形式帶出咗今日最關鍵嘅問題。如果係咁，人哋可以做啲咩？最常見嘅答案係更多元化咁攝取資訊。呢個答案係對嘅，但係遠遠唔夠，因為你攝取更多資訊，你嘅腦仍然係用同一套過濾機制去處理佢，仍然係優先保留支持既有信念嘅部分，仍然係自動弱化挑戰佢嘅部分。你唔能夠通過增加輸入量去修復一個輸入處理機制嘅問題。另一個常見答案係保持開放心態，呢個答案係有用嘅，但係流於籠統，因為冇人喺認知上係真正閉合嘅，大家都覺得自己係開放嘅。問題係開放喺哪個層面？對某一類信息開放喺哪個時刻？研究指向嘅最有實際效果嘅策略係一種主動嘅思維操練，而唔係一個被動嘅心態宣示。第一步係學會辨認確定感爆棚嘅時刻，唔係對所有嘢都懷疑，咁係偏執，係另一種失能。而係專門對自己感到100%確定嘅時刻保持警覺。Wilson嘅實驗告訴我哋，正係在呢啲時刻，我哋最不願意去考慮反例，而呢啲時刻恰恰係我哋最需要去問：如果我係錯嘅？呢類證據會顯示出呢一點。呢個問題唔係要你真係預期自己係錯，係要你主動去建構一個可以讓你被推翻嘅假設性場景，從而令你嘅腦暫時切換到尋找反駁嘅模式，而唔係確認嘅模式。呢個策略有個更精確嘅名叫做求反測試，源自科學哲學家 Karl Popper 嘅可證偽性概念。Popper 話，一個好嘅科學理論嘅定義係你能夠描述一個可以把佢推翻嘅實驗。呢個邏輯同樣適用於日常判斷。如果你係一個唔能夠描述什麼情況會令我改變呢個想法嘅信念，咁唔係一個信念，咁係一個認知盲點。第二步更難，係主動為對立觀點做辯護，而唔係批評佢。研究人員稱為鋼人論證，與稻草人謬誤相反。喺你準備批評一個你唔認同嘅觀點之前，先花時間用最強嘅方式去呈現嗰個觀點，直到嗰個觀點嘅支持者都覺得你真正理解咗佢哋嘅立場。你唔需要同意佢，但你需要真正展示出佢嘅最強版本。呢個操練嘅好處唔係叫你更容易被說服，而係令你嘅最終判斷係建立喺一個你真正評估過對立面嘅基礎上，而唔係你腦入邊嗰個被過濾過嘅、被削弱咗嘅草人版本。
第三步係改變你說服自己嘅語言。好多人喺意識到自己可能係錯嘅時候，第一反應係找方法解釋我點解係有道理嘅。呢個正係辯護律師嘅工作模式。試住換一種問法，如果我站喺呢件事嘅完全對立面，我睇到嘅最有說服力嘅論據係咩？唔係再問你嘅立場點解係啱嘅，係再問對立面點解可以係對嘅。呢個語言上嘅轉換，令腦入邊搜索信息嘅方向發生位移，幫你喺自己嘅確認偏差閉環裏邊打開一個裂縫。但係呢度有一個好重要嘅現實限制，必須講清楚。呢三步策略都需要認知能量，都需要刻意練習，而且需要喺一個相對平靜嘅情緒狀態下先至能執行。喺情緒高漲、進入爭論模式或者自我感覺受到攻擊嘅情況下，呢啲理性工具係幾乎不可調用嘅，因為你嘅腦此刻正在優先處理情緒威脅，前額葉皮質負責高階推理嘅部分嘅資源已經被邊緣系統嘅防禦反應佔據咗好大一部分。所以呢個三步策略嘅真正觸發條件唔係喺爭論最激烈嘅當下，而係在你注意到嗰股熟悉嘅確定感正在湧上嚟嘅時刻。在你自動開口反駁之前，嗰一個短暫嘅間隙裏邊，嗰個間隙先至係你實際上能夠插入暫停鍵嘅地方。嗰個間隙有幾短啊？喺神經科學嘅研究裏，大腦在決定作出某個動作到呢個動作真正發生之間，有一個大約幾百毫秒嘅窗口，喺某啲研究裏面被稱為否決窗口。喺呢個窗口裏，意識可以介入並抑制嗰個即將發生嘅行為。呢個唔係一個比喻，係神經生理層面實際存在嘅機制。而透過刻意練習暫停嘅習慣，你實際上喺訓練自己更高效咁利用呢個窗口。呢個就係點解冥想練習喺認知研究裏邊被發現對減少衝動性判斷有顯著效果。唔係因為冥想令你更聰明，而係因為佢系統性地訓練咗你識別同埋延長嗰個暫停窗口嘅能力。但係呢度咧有最後一個必須被正面處理嘅悖論，對確認偏差嘅認知本身亦可以成為一種確認偏差。當你學咗確認偏差係乜嘢，你就好容易開始喺睇見別人嘅觀點時，自動以呢個係佢嘅確認偏差去解讀，從而為自己唔認真對待對方觀點提供咗一個看似理性嘅理由。你用理性工具去服務嗰個工具原本應該對抗嘅防禦機制，同埋令你感覺自己做緊批判性思考，但實際上係在玩另一個更精密嘅方式拒絕改變。呢個係人類認知系統最狡詐嘅一個特徵。佢嘅每一個進化出嚟用於自我保護嘅機制，都能夠吸收任何試圖對抗佢嘅工具，然後把嗰個工具同化成一個更加隱蔽嘅自我保護策略。所以單靠知識去解決確認偏差係唔夠嘅，因為你嘅知識會被你嘅確認偏差消化並且重新利用。咁真正有效嘅係咩？係謙遜嘅實踐，係對改變想法行為本身嘅重新估值。一個文化層面上嘅深層問題係，我哋普遍把改變立場等同於軟弱、被打敗、冇原則。喺政治上，一個改變咗自己立場嘅政客往往被標籤為騎牆。喺日常爭論裏，先承認自己錯嘅人往往感覺前係輸家。呢個文化框架係確認偏差嘅終極護盾，因為佢令承認錯誤嘅社會成本無限放大。只要改變想法係一種失敗，我哋就永遠會用盡所有可用嘅認知資源去避免佢。但係如果你把基於新嘅證據更新自己嘅判斷，重新定義為一種知識能力，一種需要更大膽氣先做到嘅行為，你嘅腦對承認錯誤呢個動作嘅情緒標籤就會開始移位。科學家們將呢個叫做認知重評啦。改變嘅唔係事實，而係你對嗰個事實嘅情緒解讀框架。當改變想法變成我嘅判斷能力再進化，而唔係我輸咗損失厭惡嘅計算結果，就開始唔同。最好嘅思想家不是嗰啲從不改變想法嘅人，而係嗰啲喺接觸到足夠強嘅反駁之後，可以清晰咁追蹤係乜嘢讓我改變咗想法嘅人。佢哋唔係只係接受咗新嘅結論，而係記錄咗改變嘅過程。因為嗰個過程本身話俾咗佢哋自己嘅思維係點樣運作嘅，令下一次嘅判斷可以更快識別自己嘅盲點。喺歷史上，Philip Tetlock 嘅長期預測研究追蹤咗幾百個政治和經濟預測者長達20年，最後發現預測最準確嘅嗰組人
有一個共同特徵，佢哋唔把自己嘅預測視為自我身份嘅一部分。佢哋願意話，我之前嘅預測基於以下幾個假設，其中邊個假設喺邊個時點被證明係錯嘅，佢哋把預測當作一個可以被更新嘅工作假設，而唔係一個需要捍衛到底嘅立場宣示。Tetlock把呢類人稱為狐狸，相對於另一類刺蝟，後者只有一個大想法，用呢個大想法解釋一切，且永遠唔會更新佢。喺長期準確性上，狐狸顯著優於刺蝟。所以如果你想問今日呢場討論帶走嘅最核心嘅一樣嘢，我唔想俾個聽完就忘嘅概念，我想俾一個問題，一個每次喺你感覺非常確定，感覺對方明顯係錯嘅時候，你可以問自己嘅問題：什麼樣嘅證據或者咩樣嘅論點，如果出現可以俾我改變呢個判法？如果你能夠回答呢個問題，你嘅信念就有住科學意義上嘅結構，佢係一個可以被測試、被更新嘅判斷。如果你發現你根本想唔出任何可以讓你改變諗法嘅情況，咁唔係因為你嘅信念特別牢固，而係因為你嘅信念已經同你嘅身份深度綁定，你已經喺度保護嘅唔係一個判斷，而係一個關於我係咩人嘅故事。而故事永遠比數據更難推翻。認識到你嘅腦係一個辯護律師，不是要叫你不再相信任何事，而係要叫你開始把你自己當作一個你需要認真審視嘅被告，唔係帶住敵意，而係帶住一種真正嘅好奇心去問：喺呢個想法背後，我究竟喺保護什麼？我係在跟隨證據，還是係在跟隨嗰股確定感？最後有一個問題想留俾你，唔係請你喺留言區爭論邊個對邊個錯，而係請你認真回想，最近有冇一件事你覺得自己100%正確，但係你從來冇試過問自己咩情況之下我可能係錯嘅？就嗰件事喺下面講出你嘅答案，唔係辯護，只係描述。如果你做到呢一步，你已經做緊一件大多數人嘅腦每日都喺度主動迴避嘅事啦。